憂傷聖誕心意書包就係我哋7月玩得好開心，700蚊8本書，俾4個關鍵詞，跟住我啦、婉文同埋朗天咧就會幫你挑選組合㗎啦。呢個當然亦都係幫文學館賺錢啦。咁我哋會將10% 嘅收益咧就捐俾殉職嘅消防員家屬。今次嘅書都係明星級嘅。咁就包括咗係紀錄片導演馬志恒佢父親種類極豐富嘅藏書啦，文史哲藝術消閒都有好多。作家韓麗珠啦同埋羅桂祥啦就捐佢哋嘅書。資深文學編輯許迪昌先生都 contact 我哋話俾書我哋。呢批書係好勁好驚喜嘅啫。上次玩呢個關鍵詞係玩到我黐咗線嘅，即係大家記唔記得西邪啊？究竟乜嘢係西邪？有婉文同埋朗天，佢哋係應該更加開心活潑興奮。可以唔揀我㗎，佢哋唔屌鬼㗎，婉文唔屌鬼㗎，我屌鬼啫嘛。朗天屌嘅。婉文就係人情世故，絕對唔會得罪人。朗天調轉一定得罪人。你要 A 佢可能俾個負 A 你。我真係期待佢為大家執書包，會令到大家點樣拗頸嗰啲，你去幫襯朗天，叫朗天執俾。